咁啊，疫情咧就稍微有啲回穩嘅跡象啦，咁啊變咗樓市嘅氣氛咧都有翻少少即係樂觀嘅情緒啦。不過咧，始終成個整體嘅大市嚟講咧，都要面對好多不明朗因素啦，當中包括美國咧係咪會繼續加快加息啦？咁啊，縮表嘅速度又會唔會再加快啦？再加上其實疫情都未係真係完全穩定嘅，大家又驚啲防疫政策咧會唔會真係仲可以繼續鬆落去，亦都影響到大市咧即係嗰個氣氛啦。